各位弟姊妹、各位參加無花果樹下72小時課程嘅各位學員，你哋好啊！今年我哋2020年至21年嘅呢個課程有一個特別嘅安排。因為疫情嘅關係，所以我哋要喺網上面進行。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呢個疫情帶俾我哋嘅可能係好多唔樂意或者好多麻煩嘅地方。不過我相信天主一定有佢嘅旨意，所以我哋都喺呢一度作為無花果樹72小時嘅開學慶典，讓我哋能夠好好咁樣去一齊去尋求天主嘅旨意。今日係8月29號聖若翰蒙難嘅一個節日，呢一個慶典，呢一個日子，讓我哋再一次去睇返若翰作為耶穌基督嘅先知嘅身份。而家都讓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呢個禮儀，甚至可以咁講係呢一個我哋一齊去聆聽天主聖言嘅呢個時刻。讓我哋一齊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天主，我哋感謝讚美你，讓我哋能夠好好咁藉住今日嘅慶典，喺呢個無花果樹72小時當中嘅開學典禮，能夠喺你嘅旨意當中去實踐。我哋明白一切都係你嘅旨意，讓我哋能夠好好咁愛你在萬有之上，亦都求你讓我哋好好咁體會聖言嘅力量。特別今年嘅主題以比喻作為我哋得到呢份滋養。求你按照你聖旨教導我哋嘅呢份比喻，讓我哋好好咁去學習，去尋求天國，過我哋生命入邊豐盛嘅一生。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阿們。而家都讓我哋聆聽今日嘅福音，恭讀聖馬爾谷福音。那時候，黑落德為了他兄弟斐理伯的妻子黑落狄雅的緣故，因為他娶了她為妻，曾遣人逮捕了若翰，把他押在監裏。因為若翰曾對黑落德說：你不可佔有你兄弟的妻子。黑落狄雅便懷恨在心，希望殺害他，只是不能，因為黑落德敬畏若翰，知道他是一個正義聖潔的人，曾保存了他。幾時聽他講道，就甚覺困惑，但仍樂意聽他。好機會的日子到了，當黑落德在自己的生日上為自己的重要官員、軍官和加里肋亞的顯要設了筵席的時候，那個黑落狄雅的女兒便進來跳舞，獲得了黑落德和同席者的歡心。王便對女孩子說：你要什麼？向我求吧，我必賜給你。又對她發誓說：無論你求我什麼，就是我王國的一半，我也必定給你。他便出去問他的母親說：我該求什麼？他母親答說：洗者若翰的頭。他便立刻進去，到王面前要求說：我要你立刻把洗者若翰的頭放在盤子裏給我。王遂十分憂鬱，但為了誓言和同席的人，不願對他食言。王遂即差遣衛兵，吩咐把若翰的頭送來。衛兵便去，在監裏斬了若翰的頭，把他的頭放在盤子裏送來，交給了那女孩子。那女孩子便交給了自己的母親。若翰的門徒聽說了，就來領去了他的屍身，把他安葬在墳墓裏。上主的話。基督，我們讚美你。呢個福音讓我哋睇返若翰嘅死亡。若翰作為耶穌基督嘅先驅，讓睇到耶穌嘅呢份死亡同佢嘅先驅嘅嗰個共同。呢份共同係講緊佢哋都係受着
為咗正義而犧牲嘅。所以約翰一生先至係真正耶穌嘅先驅。我哋冇辦法做到約翰，因為我哋唔係同耶穌同一個時代。不過我哋仍然喺今日都可以做約翰，係跟隨耶穌基督為義受迫害嘅。可以咁講，為天國而受迫害嘅，為天主而我哋比其他人嘅可能冤枉啦，可能被所謂嘅睇唔起啦，俾人作為一個發洩嘅工具啦，之類之類，我哋都係照住耶穌基督教導我哋嘅。可能喺我哋嘅內心入邊，我哋仍然都有份不忿啦。好多問號，點解天主要有呢啲所謂好似約翰嘅情況一樣不公義嘅發生？睇返約翰，其實佢唔知自己點解會死嘅。亦都好可能佢都唔知道係因為克羅地亞嘅女跳咗一隻舞，使到克羅德會殺佢。約翰睇唔到天主嘅旨意喺佢即係監獄當中，不過佢係承行緊天主嘅旨意。同樣地，我諗我哋都要成為約翰，成為真正追隨耶穌基督嘅人，唔係單單去尋求天主嘅旨意，而係實踐天主嘅旨意，呢個先係最重要。喺無花果樹72小時呢個課程，我每一次嘅開學慶典，我都會同翻大家學員去講，係嘅，呢個課程好似喺度聽緊聖經，上緊聖經課，我哋學到好多聖經知識，但係實質上呢啲知識係問下自己，係咪改變咗我嘅生命先？如果冇呢份改變，咁我去讀《論語》、讀《中庸》呢啲咁嘅經典，有咩唔同呢？甚至可以咁講，有好多好多更加好嘅教我哋做人嘅，咁呢啲又有咩唔同呢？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即係行動，要活出嚟。呢啲活出嚟喺我哋聖經協會入邊所講嘅就係一個牧民。聖經協會嘅一個好重要嘅宗旨就係做一個聖經牧民嘅一個組織，或者一個可以咁講一班人去為着能夠活出聖言而相聚一齊。呢一個聖經牧民就係話俾我哋聽，能夠喺生活當中好好咁活出天主嘅旨意，尋求天主嘅旨意，跟住實踐。所以我哋每一堂課都一定會聽聖言先。喺我哋傳統嘅教會所講嘅聖言誦讀 Lectio Divina 入邊，我哋去尋求天主聖言嘅呢份滋養，使到我哋嘅生命好好咁去即係得到一份好，唔單止休息，一個好好嘅力量，能夠繼續去呢個生命當中。實際上我哋需要天主，真嘅。唔係因為聖經啦，或者耶穌嘅説話好吸引我，教我點樣做，而係讓我能夠好好咁樣喺呢個聖言入邊，能夠體會得到天主嘅呢份無條件嘅愛情。實踐最緊要係實踐，所以所講嘅聖經牧民就喺呢一度。我哋點樣去實踐呢？可能我哋需要團體嘅，我哋需要禮儀㗎，需要祈禱㗎。更加需要活出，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點樣表達呢份愛德。以往嘅課程我哋都會有叫做牧民活動嘅。呢個牧民活動就係圍繞住團體啦，即係愛德嘅工作啦，同埋祈禱靈修呢一方面去。但係今年可能喺網上邊，我哋冇辦法去做到呢一個牧民活動。我意思就係話，我哋會分組去做嘅以前。但係而家我哋唔能夠，所以我哋只可以可能喺一啲嘅課程之後，我哋會俾一啲牧民活動嘅個人可以實踐到嘅俾大家去實踐、去回應、去完成。牧民活動係讓我哋將我哋所吸收到嘅，特別喺課堂入邊，特別喺 Lectio Divina 入邊，我哋所得到嘅嗰份滋養。聖言嘅力量喺生命當中，喺生活入邊帶翻出嚟，呢一個先至係我哋
真真正正聖經協會要做嘅工作。可以咁講，去舉辦聖經嘅課程，其實唔係淨係聖經協會嘅。我諗有好多，甚至可能堂區，甚至神父個別都會咁樣去做。但係我諗我哋要揸翻住聖經協會去舉辦課程嘅一個目的。我哋唔係俾人更加大嘅資源，唔係話我可以召集咗好多講者，唔係啊，而係我哋有我哋想你哋學員啦，甚至各位兄弟姊妹能夠得到聖言滋養之後，點樣可以去實踐嘅呢一個先至係最重要。所以我哋聖經協會一定會揸住聖經牧民，或者可能有啲地方可能你哋會覺得我哋未必會好完善得到，不過唔緊要，我哋會努力，特別係我哋一班講事，我哋一班即係協助嘅人，佢哋唔係受薪嘅，亦都唔係我哋嘅職員，只係一班好渴望能夠將聖經牧民實踐出嚟嘅一班兄弟姊妹，佢哋即係無條件嘅付出，咁讓我哋用即係一份忍耐啦，可能一份體諒啦，對待佢哋。事實上我諗聖約翰洗者都係一樣，佢唔單止對耶穌作為一個先驅咁去問耶穌，你係咪我哋要等嘅默西亞呢？佢亦都有呢份好有即係耐性啦、忍耐啦。佢睇唔到耶穌嘅復活，不過佢知道呢一個就係真真正正嘅默西亞。同樣地，我哋懷住好似聖約翰洗者呢份望德使到我哋能夠可能喺特別喺而家嘅環境疫情當中，我哋嘅課程入邊真係要咁樣去實踐嘅時候，呢份望德非常之重要。更加讓我哋將我哋嘅信德同埋我哋嘅愛德特別去發揮出嚟，喺度都讓我哋好好咁去讚美天主。而家呢個時刻都讓我哋靜埋一陣間，特別喺我哋內心入邊，我哋向天主祈禱，特別為我哋嘅日後，我哋嘅生命啦。特別我哋為呢個逆境，意思係呢份疫情嘅對民生、對我哋嘅生活嘅影響，為呢個世界，為我哋嘅教會，亦都為所有受到不公義對待嘅人。而家都讓我哋用耶穌教導我哋嘅經文向天主去一齊讚頌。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兇惡。阿們。而家都讓我哋為我哋而家呢個世代，特別全世界面對嘅呢個防疫工作啦，呢個疫情啦，去祈禱。我哋念教區俾我哋嘅防疫禱文。天主，你是慈悲為懷的，我們為疫症的傳播感到極為憂心難過。求你幫助病人早日康復，並助佑醫護人員。求你增強我們的信心，使眾人同心協力，彼能防止疫情擴散，並從速克服疫症。求你賜我們悔改，吸取教訓，保護生態環境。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們的祈禱。阿們。都讓我哋接受天主嘅祝福講福。願主與你們同在。願全係天主、聖父、聖子、聖神降福你哋，都讓我哋好好咁樣去繼續我哋嘅呢份無花果樹下72小時嘅呢份課程。喺呢度亦都好多謝夏志誠主教為我哋去講呢個公開講座。咁我將呢個時間交翻俾主教，多謝。OK。
好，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好高興咧，接受聖經協會嘅邀請啦，就喺呢個無花果樹下。嚟多次3蚊。好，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咁非常之多謝聖經協會嘅邀請嚇。咁咧就可以同大家喺呢度見面啦。咁係聖經協會嘅新一年度嘅無花果樹下72小時嚇。73，少咗個鐘頭添，真係73小時。因為咧就係講點解73咧嚇？因為聖經啊嘛，聖經有73卷啊嘛。咁點解無花果樹下咧？唔知聖經協會有冇解釋過咧嚇？留翻呢個問題俾大家嚇。好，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啦，同大家分享下咧今年咧我哋呢個73小時係想講啲乜嘢㗎？咁第一個小時我唔知係咪而家呢個第一個小時啊，就係聖經的比喻啊，就係今年我哋嘅呢個無花果樹下73小時嘅主題啊。好，咁咧就我俾大家嘅呢個鐘頭咧，即係當然係一個好大綱嘅介紹啦。咁點解？因為將來73個鐘頭咧，即係仲有好詳細，係咪？即係好多一個比喻咁好仔細嘅分析啊。咁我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苦難咁啊嚇，俾大家一個大概嘅認識。好啦，咁而家你落嚟咧，唔係好喐喎，要呢個。呢個係 OK 得好，咁咧就先睇下咁乜係比喻咧咁比喻咧其實中文都翻得幾好嘅，即係比即係呢樣嘢比嗰樣嘢啊嘛，即係有兩樣嘢咯我哋而家嘅英文咧 parable 咧就由呢個希臘文嚟嘅嚇我哋唔係好識希臘文啦，當然係不過咧呢個 para 即係parallel 啊，大家都知道，即係平行線啊嘛，係嘛？所以 parable 即係話咧兩樣嘢平行嘅並排嘅咁咧就係個目的做咩？點解並排咧？就係比較啦比較兩樣嘢嚟到稱下左邊右邊睇下點樣咁呢個就係基本嘅意思係咁樣。好啦，咁既然講呢個 parable 係乜嘢咧？佢並排咩咧？就一方面咧就係一啲自然界嘅嘢，或者係普通生活嘅嘢，即係話咧大家容易認識嘅、容易接觸到嘅咁就用一個好活潑嘅方式啦，亦有時咧好奇特嘅方式雖然剛才話咧係一個日常生活都會碰到嘅，不過咧佢又有啲特別嘅嘢出嚟喎。一陣間即係或者我哋都知道一啲嘅，譬如話呢個咩好嘅種子裏邊有啲柚子喎，咁有啲奇怪咯，係咪咁樣嘅方式嚟到做咩咧？就吸引聽嘅人佢嘅興趣啦即係有啲特別嘅嘢，雖然係日常都會發生嘅，譬如夜媽媽譬如話咧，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有朋友嚟到屋企㗎啦。不過夜媽媽有朋友嚟喎，咁好少有啊嘛。咁呢個咪特別咯咁咧就係吸引嗰個聽者嘅注意。好啦，咁吸引注意做乜嘢咧？就係希望引導佢、引領佢咧，去到一個嘅一個題目、一個問題喺佢心裏邊咧會問嘅，即係佢要主動去思考到底有咩教訓咧呢個古仔呢個講呢個比喻有咩教訓咧呢個就係嗰個比喻嘅意思即係比喻就兩樣嘢嚟到比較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好清楚嘅好自然嘅，即係自然界裏面發生嘅。第二樣嘢咧，我哋唔係好清楚嘅。咁點樣聯繫起上嚟咧？就有啲好特殊嘅嘢吸引個聽眾嘅即係思想，然後咧就引導佢去問一個問題：究竟有咩意思呢個就係嗰個比喻好，咁首先我哋講下比喻唔係乜嘢先因為好多時候咧有少少近似，但係有啲亂嘅比喻咧唔係預言呢個咧呢個預呢一個預預言fable 即係咧就係用係乜嘢嚟嘅？譬如話伊索寓言嗰啲，咪就係預言咯即係比較出名啲伊索寓言咁我呢度有個圖啦，就講兩隻山羊咁過一條獨木橋係咪咁咧就即係大家就互不相讓啦你又撞我個頭，我又撞你個頭咁呢個係一個古仔啦，即係如果你唔讓咧，大家都過唔到㗎咁
咁點算啊？解決唔到個問題咯。所以咧就要帶出一個倫理嘅意思啦，一個倫理嘅教導就係話咧，做人咧都要即係唔好咁企得咁硬即係要讓一讓嗱，呢一種咧就係叫寓言，即係伊索寓言嗰一種咁。咁同比喻有咩唔同咧？咁咧其實佢就係嗰個唔同有兩點啦。我呢度可以帶出，第一就係用擬人嘅手法，即係用似人嘅手法，但係多數佢唔會講人嘅，其實佢係講啲動物啦、植物啦或者石頭啦都可以講嘢嘅喎可以帶出一啲意思。好啦，第二個唔同咧就係帶出咩意思咧？倫理性嘅教導即係人同人之間嘅，佢唔係講靈性嘅嘢嘅喎佢係講倫理，即係人同人嘅相處。譬如呢度講你咁樣咧，企到硬又唔肯褪一步咧，大家都解決唔到，你又得唔到咩好處，佢又得唔到咩好處，咁係咪讓下好啲咧？呢個咪倫理嘅教導咯。咁呢啲就係寓言啦。咁另一種亦都好容易會使誤會產生咧，就係神話myth 神話咁神話係講咩嘢咧？就係佢同而家你講嘅比喻又有咩唔同咧？神話咧一般嚟講就係講創世即係好耐以前呢個世界係點嚟嘅，或者咧人類係點嚟嘅又或者咧某某植物係點樣嚟嘅講嗰啲起初起源嘅時候初期嘅時候點樣演化嘅點樣出現嘅譬如我哋所謂個咩盤古初開即係講中國人呢啲神話以前有個叫盤古嘅唔知係神啦咁樣咁呢啲就係神話啦咁比喻咧，比喻就唔係講以前嘅嘢嘅喎即係唔係講呢個世界點嚟㗎係即係呢度有唔同咁講乜嘢？一陣間我哋再提啦。第三個咧就好近比喻，但係亦都有一點好唔同呢個叫 allegory 寓意嘅故事 allegory 咁好類同嘅同比喻，不過咧佢最唔同嘅地方就話咧，因為 allegory 寓意嘅古仔咧就係每一個細節咧都講緊一樣嘢好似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對比啊嘛，係咪 parable 即係兩樣嘢好似排喺度咁樣對啊嘛，但係咧佢係整體嘅排。不過咧寓意 allegory 咧就係逐樣嘅耶穌講嘅比喻之中咧，有一啲嘅我記得咧有一個比喻都有啲似呢個嘅譬如佢話撒種嘅比喻啦，係咪講咧呢個田地咧就係世界種子咧就係天主嘅話咁咧咁呢啲咪就係即係好似係一樣嘢即係呢度講緊撒種嘅一個好自然嘅即係每一個即係農民咧都會知道係咩事嘅咁然後咧就講緊一啲天國係點樣咁，然後咧就好似細節咁啦。呢度呢樣嘢種子係代表天國乜嘢嗰個田地又代表天國係乜嘢咁呢一種咧就近似係 allegory 咁呢種咁嘅寓意嘅即係咁嘅以為耶穌講嘅比喻都係咁樣嘅咧。喺中世紀嘅時候，教會好多嘅講道理，即係嘅神父啦神學家咧，都用呢個方式去理解耶穌嘅比喻以至咧有時咧就係講到咧就係即係太過仔細啦，即係好似耶穌講嘅比喻之中譬如大仔又代表邊個細仔又代表邊個個豬欄又代表乜嘢即係講緊路加第15章個浪子回頭嘅比喻啦。咁有時太仔細啦，即係以至到咧迷失咗，即係失去咗耶穌講比喻嘅最中心嘅意思反而咧有啲係太過細緻咁就咧即係失焦失咗嗰個焦點好啦，咁比喻咧亦都唔係咧明喻、暗喻同埋借喻呢度可能搞到大家有少少混亂腦筋混亂，不過都要講啲咁多因為呢幾個三樣嘢咧喺文法上咧有時咁用㗎呢啲咧就唔係古仔啦，比喻咧特別因為我哋係即係我哋係基督徒啦，咁好容易咧受耶穌嘅比喻影響，咁所以一講比喻咧就梗係話咧有古仔咁但係原來咧喺文學上咧可以用
喻呢個字啊，即係嚟到比對嘅話咧，其實可以有呢一啲嘅，就係一句説話啊嚟到講出咧兩樣嘢對比都得嘅嚇，唔係好似耶穌嗰種方式嚇。咁即係喺呢度為介紹俾大家知道嘅啫嚇。嗱咩叫明？嗱我有3個例子啊，又係講咁多理論嘅嘢，真係麻麻地明係嘛？講啲例子容易明啲啊。譬如有句説話，佢話愛情走得太快，就像龍捲風。嗱咁呢度咪有兩樣嘢咯。嗱第一樣就係愛情啊，第二樣就係龍捲風，係咪啊？咁點樣將佢即係黐埋一齊咧？就係嗰個像啦，就像啊。即係愛情走得太快，或者來得太快，好似一首歌裏面嘅歌詞嚟㗎。愛情走得太快咁呢個一個現實啦。龍捲風有第二個現實啦，係嘛？就像咁就像咧，就將呢兩樣嘢連埋咯。呢個就叫喺文化上嘅明喻即係明咁咧去比喻咁就唔係耶穌嗰種比喻，但係耶穌嘅比喻都係即係比喻之中嘅一種嚟嘅咋嚇。好啦，咁另外一啲咧就暗喻。咩叫暗喻咧？就冇咗個像啊！嗱，即係頭先有啊嘛，愛情走得太快，就像龍捲風，咁咪有個像啦，係咪？咁咧就佢而家冇咗個像字，即係唔係似，而係話直情係啊！佢喺度舉嗰個例子啊，佢話幸福只是水中的倒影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幸福咧唔係好真實啦，你捉唔住啦，係咪？嗱，佢話幸福只係咁就冇咗個像，即係唔係話幸福好似喎佢。嗱咁，但係其實咧，佢係講緊好似噶嘛。幸福係點會好似嘅倒影咁咧？幸福唔係倒影嚟噶嘛。不過，喺文學上，大家要明先得㗎，係咪？係咁用噶嘛。好啦，咁仲有一個仲難明就係借喻啊。借喻係乜嘢咧？就係又冇咗像，冇咗似呢個字啦，係咪？仲冇埋咧嗰個原來你想對比乜嘢？嗱，本來比喻咧，我哋話兩樣嘢比噶嘛，係咪 parallel 啊嘛 ，parable 啊嘛。而家係佢直情冇咗一樣嘅，就你自己睇落要明先得。嗱，譬如呢度有一句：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咁究竟佢想講乜嘢咧？係講呢個女仔嫁俾呢個男仔，係唔係咧？嗱，唔知嘅喎。OK，咁咧就佢冇講到話個男仔咩女仔，冇講呢啲噶嘛，係咪？不過咧，佢淨係得呢一句，就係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咁咧就佢就要將呢句説話放喺一個嘅上下文底下，即係個 context 啊，一個嘅環境底下即係我哋講緊乜嘢嘢先？可能唔係講緊咧男仔同女仔嘅喎，可能講緊你咁有才幹，你就去咗一間咁渣嘅公司嗰度做佢咧俾唔到你嘅發揮嘅機會真係咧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啦，即係嘥咗你係咪？咁咪前邊佢冇講嘅喎，咁但係我哋傾開偈啊嘛，一路傾緊你又點樣叻間公司又點咁衰係咪？咁佢講呢句説話咁就明咯咁呢個就係借喻。好啦，咁但係我哋講比喻咧就唔係講呢3種喎不過咧即係俾大家知道咧即係我哋喺文學創作上面咧都有呢啲嘅對比嘅講法㗎，以至到咧使到我哋嗰個文學創作係更加豐富咁大家知道聖經裏邊係好多文學嘅創作都有好多呢啲嘅借喻啦、暗喻啦、明喻啦咁樣好，咁咪講翻我哋嘅主題咯，講嘅聖經嘅比喻。咁究竟有幾多個比喻聖經裏邊大多數咧嚟自新約嘅大多數而家講即係耶穌嘅比喻係最多嘅，大概30幾個咁你話咦咁奇怪？咁耶穌講嗰啲嘢喺晒4福音啦，咁咪照數咯，係咪？咁點會大概咧？呢度咧就係啲學者咧就有唔同嘅即係文學上咧大家嘅唔同嘅理解啦。嗱，因為頭先我都講嘛，一啲係明喻，有啲係暗喻，有啲係借喻。咁於是有啲覺得話呢個應該係比喻，咁有啲人話唔係即係唔算係比喻，咁都得嘅喎。啲學者留翻佢哋自己去拗啦咁不過咧，一般嚟講咧都唔少得過30幾個嘅33、34咁啦。多咧又唔會多到咧，即係50、60個嘅通常到40幾、50即係啲學者都係咁上下喺呢個嘅即係點樣講呢個嘅 range 中間
好啦，咁舊約有冇比喻啊？一般人話咧，即係唔多嘅就啲學者咧就大概都係講最多呢兩個嘅啫。一個就係講咧撒母耳記下12章呢個小母羊嘅比喻小母羊嘅古仔。咁我哋咧就73小時咧會有一個嘅即係專題，就係有一課咧專講呢個比喻㗎咁就係講達味咧咪即係殺咗呢個一個將軍咪攞咗佢太太係咪？即係見到個女人沖涼啊嘛，咁咧就捉咗佢就即係借刀殺人。咁於是咧納堂先知咧就天主就叫阿納堂咧去講個古仔，就係講呢個小母羊嘅古仔就俾阿達味聽，就咧好使到佢咧能夠有一個悔改嘅機會好啦，咁吊住大家胃口先喎咁想知多啲咧就要參加呢個73小時喎，因為我知道咧。而家睇緊呢個直播咧，有啲人未入，即係未入局喎未參加喎咁應該係報名㗎係咪？如果你想知道多啲係咪？咁我唔可以講得晒啊嘛，一個鐘頭點講晒啊？咁你想知道欲知事後如何咧，就要聽下回分解咁要報名嘅咁我知道咧，應該網上咧有好多資料啊，大家識做啦好啦，咁仲有一個咧，有啲討論話究竟係唔係嘅？呢個就係上主嘅葡萄園喺依撒意亞先知書，咁咧就。佢講咩咧？就講咧，即係有個人就整咗葡萄園啦，咁又整咗榨酒池守望台咁就好好咁對待呢個葡萄園，但係咧收成唔到喎咁佢成日講咧就係講天主對以色列民族咁點解有啲人又話唔係咧？因為佢咧就太過仔細即係呢樣又話咧代表乜嘢，嗰樣又代表乜嘢？於是有啲學者咧就話呢個咧係一個嘅allegory 係一個寓意。就唔係一個比喻咁呢啲咧留翻學者去傾啦我又唔好記得咧，究竟我哋73小時會有冇有冇有冇一次講呢個依撒意亞第5章唔知道咁大家如果都唔知嘅，咁你報名睇下咯，係咪？咁知嘅好咁我哋去到咧主題嘅主題啦因為舊約嗰啲咧就唔算係好多即係反而咧，即係耶穌咧，真係將呢個比喻嘅呢種嘅文學創作真係發揮到咧淋漓盡致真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因為耶穌真係好厲害嘅，真係有啲人話，所以話咧，耶穌係一個好好嘅演說家啦、教育家啦，係嘛主要耶穌嘅比喻咧嚟自對觀福音即係馬竇啦、馬爾谷啦、路加啦咁學者咧就計過數佢大概咧佔1/3喎即係耶穌所有教導裏邊當然有啲唔係比喻啦，譬如話真福八端咁咪唔係比喻咯，係咪或者咧耶穌話有啲鬧人嗰啲咧即係譬如禍災咁樣，咁都係教導嘅喎，但係又唔係比喻啦好啦，咁但係如果講比喻呢啲古仔咧佔1/3真係好犀利咁咧，而且一般嘅學者咧。或者可以咁話，即係大部分絕大部分學者咧，都唔懷疑咧呢啲係耶穌真正係佢自己講嘅點解？因為我哋要明白福音咧唔係耶穌在生嘅時候咧，就即刻有人咧好似做記者咁係嘛，或者錄音或者咩冇嘛係咪？係後來啲人知道耶穌咧即係哇復活喎，咁就係神嚟喎，係天主喎，於是咧就大家收集佢啲言論係嘛，係咁樣慢慢咧，即係流傳落嚟咁於是咧，即係後期嘅人咧，即係佢哋有啲嘢未必記得咁清楚啦，又或者咧想連埋耶穌嘅説話咧，就加一啲嘢入去。但係咧，呢啲古仔呢啲比喻係獨立嘅即係每一個咧好緊湊嘅，你好難咧將話我加一句啦咁樣亦都唔需要，因為佢嘅意義咧好圓滿。你加入去咧，反而係破壞咗佢。於是咧，絕大部分嘅學者咧都話咧，呢啲嘅比喻的而且確真實係耶穌講嘅唔係咧後期嘅教會加入去嘅有啲係後期教會加入去嘅喎，即係當然我哋唔可以話咁耶穌唔係耶穌講係假㗎係嘛我哋要知道聖經係有聖神默啟啊嘛係咪？所以咧雖然未必係有啲説話未必係耶穌親自講嘅。但係唔可以因為咁咧就話咧，冇價值啦，冇意義，唔係兩樣嘢嚟㗎好啦，嗱咁我哋就繼續咧睇翻呢個 PowerPoint
咁耶穌講呢個比喻嘅目的係咩咧？嗱，一樣啦，頭先我哋講話 parable 啊 para 啊，對比佢 parallel 咁樣平衡，所以咧就講兩邊啊，一邊係乜嘢？屬世嘅嘢，即係呢個世界屬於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嘅嘢啊，咁咧就見得到嘅，大家日常見到嘅，唔會有咩好新奇嘅嘢。然後咧佢想講一啲咩咧嚇？對比咩咧？天上嘅，屬於靈性嘅啊，抽象啲嘅，唔係成日見到嘅，唔係好明嘅啊。咁啊兩邊啊，係咪啊？咁然後咧，耶穌一般嚟講咧就係用佢話好似啊，即係用呢個名譽啊。頭先我哋講即係明咁樣講出嚟嘅啊。耶穌唔呃我哋嚇啊。通常好多時講咧，好似譬如話天國好似咩啊？我諗大家好熟悉㗎。譬如話天國好似戒指係咪？天國好似一個人咧出去撒種啊！天國好似一個國王咧為自己嘅兒子辦婚宴啊！天國好似啊，咁天國就係屬於天上啦、屬靈啦、抽象嘅啊。咁辦婚宴，咁婚宴就係可以見㗎嘛，係屬世㗎嘛，係咪？嗱，咁就係咁樣咯。比喻就係咁樣嘅結構啦好啦，咁頭先我話咧，大部分比喻嚟自咧對觀福音啊。咁若望究竟有冇嘅咧？若望福音有冇比喻咧？有啲學者話有，有啲學者話冇。咁呢度咧就各說各話啦嚇。咁我哋都唔係學者，我哋都係即係睇人哋啲書啦。咁話有嗰啲咧，就一般嚟講就講呢兩個一個咧就係若望第10章。講耶穌咧話自己係善牧咁咪好似一個比喻咁啦，係咪？嗱，佢話咧，譬如話凡唔由門進入羊棧嘅，而由別處爬進去的，便是賊，是強盜；由門進去的，才是羊的牧人。嗱，咁牧羊係可見㗎，係屬於呢個世界啦，係咪？有時咧會有賊，有時有強盜，呢個都明㗎但係咧一路講落去就有啲唔明咯。譬如佢話有一個呢個牧人咧為羊捨命，哇，好少有嘅喎，係咪好少有，點樣為羊捨命啊？係嘛咁咧呢個咧就係講一啲屬世嘅嘢即係屬靈嘅嘢，屬天國嘅嘢咁好似係比喻有啲學者話係，有啲學者話唔係另一個咧仲短啲添得一節嘅啫，就係16章21節講呢個婦女生產。佢話婦女生產的時候感到憂苦，因為她的時辰來到了，既生了孩子，因了喜樂，再不記憶那苦楚了，因為一個人已生在世上了。生孩子咁呢個又係世界上發生㗎啦，都係好容易會見到啦，係咪啊？咁但係咧，跟住咧佢話生了孩子就唔記得啦，因為有個新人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冇苦楚耶穌想講咧，唔記得個苦楚，嗰種喜樂係咁大咁呢個喜樂咧當然一般有，但係咁大喜樂就好少有咁耶穌係講緊咧一個天國嘅喜樂不過咧呢度又唔係好清楚唔係好明顯咁所以有啲學者話咧都未算係比喻喺呢度留翻俾大家去研究下啦咁我就喺呢度咧即係為大家介紹咧就講一般嚟講，我哋話耶穌嘅比喻咧就喺對觀福音，若望有冇咧，仲係一個咧即係討論之中我又唔好記得咧73小時咧有冇若望福音㗎大概冇因為應該講唔，因為若望就算有咧講唔到成個鐘咁多嘅，即係佢短好少。好啦咁究竟有咩主題咯？我哋翻去啦，而家咧就再集中少少啦，就講耶穌啲比喻，特別講咧耶穌嘅嗰個聽唔到啊？喂，係咪大家聽唔到講乜嘢啊？我冇喐過嘢㗎噃。有事發生停一停先。刪咗喎，係好咁講到邊度停咧，就唔好記得啦咁而家我哋再開始過，你知啦，呢啲，呢啲咁嘅即係
機器嘅嘢係嘛？得就好好啦，唔得就激氣啦嚇，係咁噶啦。好啦，嗱咁我哋咧就再收窄少少，咁我哋就退到呢個講耶穌嘅比喻嚇，特別咧就係講對觀福音裏邊嘅比喻。咁究竟有咩嘅主題啦嚇？咁喺呢度咧就我又唔想當大家咧就一無所知啊，因為其實我哋做基督徒咧個禮拜參加彌撒咧嚇，咁咧就聽神父講嗰道理噶嘛。尤其是而家添啊嚇，疫情嘅時候啊，你唔單止聽一個神父講道理噶嘛，我知啊，即係嗰啲熱心嗰啲，哇唔知想聽幾多係嘛？外國佢都聽啊。咁所以咧就啲比喻咧我哋好熟嘅。咁問下大家啦，有咩比喻咧？你估下即係唔係有咩主題嘅？先唔開估啊！你估一估先係咪？最主要嘅主題係乜嘢咧？出唔到呢個都唔得喎。各位弟兄姊妹，又要等一等啦。出到啦，而家得啦。最主要嘅主題咧，即係主題之中嘅主題咧，就係天國咯。即係耶穌講天國好似咩咁？咁如果天國底下再分咧，可以話聆聽天國嘅人啦，尋找天國㗎啦，又係點樣啦？或者天國嘅增長嚇，譬如講個戒指嘅比喻係嘛？或者講酵母嘅比喻嚇。跟住咧迷失同埋拯救咁呢個咧係唔一定同天國有關嘅咧。有啲話係，有啲話未必嚇。仲有咧就係愛同埋寬恕、祈禱、末世咁其實咧真係我自己覺得咧，所有呢啲比喻你都可以同天國拉上關係。不過咧，亦都係將佢分出嚟譬如愛同寬恕，咁你講善心撒瑪利亞人，咁係咪天國咧？耶穌冇講到。耶穌冇講到，不過咧就叫嗰個經師係嘛你照樣去做啦咁樣呢個就你嘅近人啦咁樣係咪？好啦咁主題咧大概就係呢啲然後咧我哋就分每一個主題底下有啲咩嘅比喻啦，有咩古仔啦天國而家講天國，咁天國有咩古仔講天國嘅？呢度有幅相喎，大家估唔估到啊？天國係乜嘢啊？係啦，啱啦，我聽到啦其實我估到，你都估到，就係呢個猜麵粉啊嘛，咪講你個女人攞3斗麵粉係嘛咁就猜天國咧就係咁樣會發酵嘅首先咧就係講天國係好似撒種嘅比喻啦，剛才有講過啦，撒種嘅比喻3個福音都有喎。然後咧種子自長嘅比喻即係話咧夜晚即係有仇人嘅嚟係嘛咁樣唔係呢個唔係我都撈亂咗。呢個種子自長咧就話咧個人種咗之後，嗰個種子自己會生長嘅白日黑夜咧都唔知道啦咁樣咁跟住咧仲有芥子嘅比喻就係講咧由好細嘅變成大樹啦，係咪？呢個就係天國嘅比喻啦。好啦，咁再到咧酵母嘅比喻，咁就係呢幅相咧所講嘅寶貝嘅比喻應該係大概1個月之前咧我哋聽嘅喎寶貝嘅比喻係咩講個人咧咪喺田地嗰度就埋咗好多寶藏係咪？咁跟住買咗呢一塊地好開心咁樣。咁同呢個比喻咧即刻一齊嘅即係跟住嘅好似嘅就係珍珠嘅比喻啦，完美嘅珍珠係嘛咁呢啲咧都係直接同天國有關嘅因為耶穌咧當佢講嗰個古仔之前咧都講天國好似乜嘢？天國好似一個尋找完美珍珠嘅人好啦，咁頭先講迷失同埋拯救都係一個好主要嘅主題咁呢度有隻羊有牧羊人咧抱住係咩比喻咧？知道啦係咪？就係呢個浪子回頭唔係，就係呢個尋找亡羊嘅比喻啦。咁咧路加嘅第15章啦咁第15章咧其實連續3個比喻咧都係呢個主題嘅喎都係迷失，然後咧去拯救考下大家啦第一個比喻就係講迷失嘅羊，跟住嘅比喻係乜嘢？唔見咗嘅錢幣
咁就唔係迷失喎，係唔見咗啫喎，係咪？嗱，咁有少少唔同㗎嚇。其實兩個比喻都幾得意㗎，即係路加都將佢放埋一齊。一個咧就係室外嘅，一個咧就係室內嘅，係咪？咁養羊梗係室外啦，唔見咗錢就室內啦。一個就男嘅，牧童啊嘛，一個就女嘅，個女人唔見咗啊嘛，係咪？一個咧就係佢自己行開嘅，隻羊自己行開；一個咧就係嗰個女人等咗唔知去咗邊度，咁即係一個對比嘅，好得意嘅，即係路加咧能夠做到咧有個互補啊，即係佢做咗好多功夫喺度，即係個編輯嗰度。好啦，咁第三比喻咧就係失去咗個仔咁係即係浪子回頭咁不過咧即係我哋都要知道喎呢度咧就唔係講緊淨係個細仔喎，大仔都係嘅喎，係咪啊？咁我見到咧有啲兄弟姊妹咧，即係已經喺個 Facebook 又好，喺個 Zoom 我自己打埋答案翻出嚟先添喎不如咁啦，我哋玩下網上嘅遊戲啦唔好我即刻講啦嗱，跟住落嚟仲有㗎，愛與寬恕。好，我就停1分鐘，大家快啲搶答有啲咩比喻係講愛同埋寬恕嘅？呢度有個提示㗎。咁我又可以休息下。未見到喎，唔係咁係咪啊？答案有父子，父子浪子頭先咪講咗咯，呢個唔啱啊！浪子頭先喺嗰度已經講咗啦嘛，判官仲有咧只係見到主教，咁都啱啦，就係見到我。好啦，開估啦嗱，咁我哋睇睇咯喎。善心撒瑪利亞人啊嘛，點解冇人答嘅？呢度有成張相喺度啦，真係。嗰度有 Zoom 嗰啲有答咁啱Zoom 嗰啲咧就係聖經協會嗰啲學員，嗰啲報咗名嗰啲咁啊真係勁啲嘅喎。咁你 Facebook 嗰啲咧就唔好意思你哋啲答案睇起上嚟咧就爭咗少少啊。咁所以 Facebook 嗰啲咧真係你哋要報名真係要讀讀咗咧唔同啲喎。佢哋答啲問題都答啱㗎即係我唔係歧視你哋真係人哋答到咁自己有自知之明咯喎。好，咁我哋再睇下啦兩個負債的人咩係兩個負債的人呢個咧就少啲人係猜到啦咁係講咩？就係講咧耶穌去到有一個叫西滿嘅法利賽人屋企食飯啊嘛，咁有女人入嚟咧就痛哭耶穌，喺嗰度抹耶穌隻腳嘅。咁西滿就唔係好開心，於是耶穌就講咗呢個兩個負債的人嘅古仔。佢話一個人咧就欠好多錢500德納一個咧就係即係欠得少嘅。咁邊個會咧係更加感激咧？邊個愛得多咧？就係呢個兩個負債的人啦Facebook 嗰度話有人睇唔到 PowerPoint Facebook 係睇唔到㗎，咁親疏有別係咁都話叫你報名咯，真係咁冇辦法啦Facebook 嗰度好啦，跟住咧就係惡毒就係呢個頭先好多人猜到啦，好多人估到啦就係嗰個即係個國王就卸晒佢嘅罪佢嘅債，咁跟住咧佢咧見到自己同伴咧又即係捉住佢係嘛，就要佢還晒債先咁呢個就係講愛與寬恕。好啦，咁仲有喎，未玩完啦關於祈禱跟住咯祈禱。呢度有幅相又可以大家估下啦，係乜嘢比喻係講祈禱嘅咧？我睇下聖經協會嗰啲學員先應該快啲喎好快脆的而且確已經係估到啦，就係稅吏同埋呢個法利賽人即係有幅圖喺度嘛，有 tips 好啦，等多半分鐘關於祈禱嘅比喻，仲有冇應該仲有㗎喎。
耶穌講過幾個比喻㗎，嗱又俾啲 tips 大家啦。話祈禱唔可以灰心喎，耶穌話係咪啊？咁點樣講唔灰心啊？用咩比喻講啊？佢話有個城裏邊係嘛，有個法官，記唔記得啊？係啦，有人答到啦 ，Facebook 嗰度不義的判官啊！好啦，嗱咁我哋又開估咯喎，喺 Facebook 先，即係唔好意思啊，即係Facebook Live 嗰啲就聽啦嚇。嗱，第一個就係不速之友啊，即係咧夜媽媽咁啊走嚟拍人哋門口嗰度，我個朋友嚟啦，冇嘢食啊，咁樣係啦，咁有人猜到啦，不速之友嘅呢個即係古仔啦。咁跟住咧就判官同埋個寡婦講關於祈禱嘅係嘛？呢個嘅比喻。好啦，咁最後咧就係法利賽人係稅吏啊，係咪3個比喻？最少呢3個比喻關於祈禱嘅未答到嘅兄弟姊妹咧，仲有機會㗎仲有機會㗎。雖然呢個冇獎遊戲末世咁又睇睇㗎咯喎。又有幅相啊，有 tips 咁呢幅相咧一睇就知啦。哇！食咗飯未啊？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比喻咧？好幾個㗎，末世嘅比喻。哇！有冇？冇錯啦，天國的筵席已經有人估到啦，係啦，就係又係 Zoom 嗰啲快啲嘅喎，即係嗰啲學員嗰啲快啲喎，即係72小時、73小時嗰啲。Facebook Live 都唔簡單喎，答咗10童女啦10 virgins 好嘢扳回一城咁而家打成平手咯喎 ，Facebook Live 同埋呢個 Zoom 嘅。好啦，仲有一個拉匝祿拉匝祿究竟係唔係咧？呢個一個疑問好啦，再仲有㗎末世喺我呢度咧，有成6個比喻6個比喻係關於末世嘅好似大家對於末世有少少驚驚地唔係好多人猜到數3聲開估啦，1、2、3，好，我哋開估柚子嘅比喻啦。頭先講過幾次嘛，係咪咁嗰個家主就話咧唔好將佢即刻掹走，係咪？啲僕人話掹咗佢咯，唔好，等到末世嘅時候咁咧先至掹佢啦。咁呢個咪末世嘅比喻咯，柚子同埋麥子嘅比喻。仲有撒網嘅比喻呢個咧好少人估到啦，應該冇人估到啦。就係耶穌咧喺馬竇13章咧，其實有7個比喻㗎。但係講到第7個比喻之後咧，其實有一個好短嘅呢個比喻。耶穌話咧，天國好似一個咧師傅咁咧佢咧就喺網上攞咗啲魚上嚟咧，就將揀好嘅同埋即係壞嘅即係就分開佢咁呢個咧就係講呢個撒網嗰個比喻兇惡園戶嘅比喻喎，仲有一個呢個園戶咧，佢租咗個園，即係就唔中意納稅唔中意交租嘛，殺嗰啲人嘛，連個派個仔嚟都殺埋嘛，係咪咁記得呢個啦好啦，10童女呢個好多人都估到啦糊塗富翁呢個咧好似冇乜人估到喎就係路加第12章。係咪講有個人咧就叫耶穌話不如你同我分家產啦？咁於是耶穌咧就話你哋唔好嘅咁貪錢喎咁咧就係就講咧呢個富翁咁咧就佢咧就積蓄好多，然後咧佢話嗰一晚天主就話我今晚就要收翻你嘅靈魂咁咧就你儲儲埋埋嘅俾邊個咧咁呢個就係即係講末世係咪仲有盛宴啦，頭先講過啦。咁不過咧，我都要講即係同大家又講翻句公道説話啦。呢啲咧係一啲學者就將嗰啲比喻咧咁樣分法。咁其實咧有一啲嘅比喻咧可以分落去唔同嘅類別都得嘅即係唔係話淨係得一個類別嘅即係唔係話呢個比喻就一定係關於末世，就唔係關於愛同埋寬恕，未必㗎
即係你睇下佢點樣分嘅啫。所以可能一個比喻咧可以入兩個嘅目錄底下都唔頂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又唔一定咧，即係話咁我真係唔啱啦，唔熟啦，唔係咁嘅。呢個遊戲咧，即係幫大家咧可以即係有啲興趣多啲，係咪？咁對於比喻咧，即係熟悉多啲咁嘅啫。至於點分類咧，啲專家咧都其實唔係一致嘅。有啲好清楚，譬如耶穌講明天國係乜乜咁就容易咁，但係咧有即係多數未必嘅。好啦，嗱咁我哋5個主題都係講完，咁但係你發現咧有啲比喻好似冇出現過喎。咁係點解咧？就因為咧有啲專家話咧，入唔到佢嗰個 category， 入唔到佢嗰個目錄咁於是咧佢就轉係其他咯。咁其他有啲咩咧？嗱，呢度咧呢個係乜嘢啊？呢幅相估唔估到啊？應該都幾清楚㗎咯喎。頭先有人估過啦冇錯啦，見到就係拉匝祿同埋富翁呢個拉匝祿嘅乞衣係嘛，喺度咧望住個富翁咧就奢華咁宴樂咁呢個古仔究竟係屬於咩咧？嗱，係咪迷失同埋拯救咧？又好似唔係喎。係咪講天國咧？又未必係嘛，因為又講過一個阻隔啊嘛，一個咧就喺亞巴郎懷抱，一個就喺地獄，咁又好似又唔係講天國咁係唔係講寬恕咧？咁又好似唔係，於是即係入唔到類咯咁就放係其他啦。好啦，咁仲有啲乜嘢係其他嘅咧？你話睇唔到相冇辦法㗎，因為咧你 Facebook 啊嘛，咁係睇唔到相㗎，真係唔好意思真係我都要講多次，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所有啲 PowerPoint 都係睇唔到嘅。其實咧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訓練大家嘅想像力你睇唔到相啊嘛，咁聽我講咯，係咪好啦，譬如傭工嘅比喻啦，馬竇第20章講傭工嘅比喻即係講嗰個家主咪出去請工人即係幾多時辰又請幾個，又請幾個，請到咧即係差唔多日落啦，都仲請喎呢個比喻。咁究竟又係入咩類別咧？又比較難入㗎係嘛？塔冷通嘅比喻啦，或者米納嘅比喻就係講咧，即係每人分到有啲有5個，有啲有2個，有啲1個咁呢個咧又係即係啲學者話又係唔知點樣分落去先啱，咁先有獨立出嚟咁不過如果你查到有啲學者話唔係喎，佢哋有分落去咁都唔頂嘅唔忠信嘅管家咁呢個講乜嘢就係講個管家咧就係俾人炒魷魚要係嘛，個老細話炒啲魷魚，咁於是佢咧就快啲去揾嗰啲債仔翻嚟你即係唔係欠咁多嘅嗱，欠少啲咁樣咁就係呢個比喻啦最後尾就係富翁同拉匝祿啦。好啦，咁大概咧就係咁多比喻咁我唔係將所有比喻都列晒出嚟嘅喎咁咧就賣啲關子啦咁再一次呼籲大家咁就去報名咧參加呢個課程啦咁呢個課程咧2個禮拜之後先開㗎係咪咁所以仲有機會㗎仲有機會。好啦，咁而家我哋咧既然有講比喻，呢啲比喻有咩元素咧咁可以話咧呢度4個元素係需要即係必備㗎第一個元素係屬世頭先我其實講咗㗎，不過我再深入少少，即係有屬世嘅元素啦，有屬靈嘅元素即係一個咧我哋好清楚嘅嘢，一個咧唔係好清楚嘅嘢另一個就對比，然後個教訓咁4樣嘢。好啦，咁屬世咧就係一般咧係取材於咧我哋嘅好容易會見到發生嘅事，一啲好習慣見到嘅嘢譬如咧耕種啦頭先講過，譬如撒種呢啲係耕種係咪？婚姻啦結婚譬如童女啲10童女係等個新郎翻嚟，咁呢啲係生活裏邊會出現嘅國王雖然國王咧唔係日日都見到平民日日都見到，不過可以想像啊嘛。同埋國王辦嘅婚宴，咁你可以諗下，婚宴真係好多人食嘢啦，好好食啦，係嘛咁親戚關係譬如家庭裏邊一個爸爸有2個仔呢個咪親戚關係咯好啦，安排生意啦，又係講嗰個即係筵席嗰度係咪有我要去睇下我隻牛咁即係等等
咁呢個好奇怪喎，點解睇隻牛啊？係咪？因為你已經買咗啦，佢已經買咗，仲要睇隻牛。呢度咪產生個歧義咯咁我相信咧，即係解釋呢個比喻嘅嗰一堂嘅負責佢嘅教授咧，一定會講多啲嘅不過呢度咧就講俾大家聽即係冇錯，係一啲日常嘅事，但係耶穌又好有好有獨到嘅即係能力咧，將日常發生嘅事，佢帶出一啲咧好奇怪嘅嘢，能夠吸引到我哋譬如講咧，嗰個人唔去國王嘅婚宴，於是佢話咧：我買咗塊地啊，我要睇下塊地先啊咁樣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咁嘅講法係咪？又係好奇怪嘅喎，點解你唔係睇咗塊地先買嘅咩？點解你買咗塊地先話去睇咧？呢啲咪藉口咯，係咪？佢唔想去食飯啊嘛，於是咧就即係亂咁噏咁當時生活緊嘅人咧，佢一聽咧就會知道唔妥咁而家我哋聽咧就唔係好知啦，係咪咁即係但係識人會知㗎，所以一方面咧係日常嘅事，但係裏邊有啲嘢咧，耶穌又將佢帶出嚟吸引人嘅興趣嗰個吸引力咁由於咧取材係好具體嘅活潑嘅生活事實，因此咧就可以成為一個好有力嘅、好有效嘅一種嘅工具啦，去教育去教導咁另外啦，另一頭咧就係呢個屬靈啦係靈性方面講天國嘅嘢超越嘅呢一方面嘅元素係比喻咧要教我哋嘅信仰嘅真理啦教導我哋嘅嗰個內容啦譬如話咧我哋有個比喻啦呢個兩張相啦就係講咧Facebook Live 睇唔到啦一幅相咧就係講有個工人一個僕人就喺個主人面前咧就係跪喺度就求佢係咪佢話：哎呀，我欠你咧啲債，我要還你㗎係咪？但係個國王咧其實話：你欠你還我點還啊？你即係天文數字你還唔到㗎喎咁於是點好啦唔使啦咁樣咁點知第二張相呢度即係揾翻嚟嘅就係話咧佢就出到門口就捉住佢嗰個同伴係嘛爭佢咧可能爭10零20蚊咁啦快啲還啊！唔還拉你坐監咁樣咁咧於是有個教訓啦。呢個教訓係一個教導係乜嘢咧？就係最尾嗰句喺呢個比喻裏邊最尾嗰一節就係18章35節。佢話：如果你們不各自從心裏寬恕自己的弟兄，我的天父也要這樣對待你們所以你哋咧要，如果唔係由心裏邊寬恕自己嘅兄弟姊妹咧，我嘅天父都咁對待你哋咁天父呢啲咪講緊屬靈咯？係咪天國咯？我哋點知啊？唔知嘅喎咁耶穌就用一個世界上邊嘅我哋能夠明嘅古仔去講咧，我哋同天父嘅關係係我哋唔明嘅咁呢個就係個屬靈嘅部分，而將佢即係拉埋一齊嘅咧，就係呢個類比啦即係如果用我哋一句説話講咧，即係像啊，即係好像或者好似係咪好比就係呢個意思，就係中間個類比性啦。因為有類比咧，先至有説明譬如頭先講啦，如果你哋唔寬恕你嘅兄弟姊妹，你嘅天父咧都唔會寬恕你嘅呢度咪有説明咯即係解釋俾你聽亦都可以使到你有爭論嘅喎，即係話係唔係真係咁樣咁咪呢度個比喻，即係話佢係想好似咧，即係引領你去咁樣諗一個方向，但係唔係一定要咁樣諗嘅咧？你有個自主性嘅喎所以個比喻好玩嘅就喺呢度呢度一個例子啦，譬如天國好似咧藏喺地裏邊嘅寶貝咁好似咯，就係咪好似就係呢個意思啦。好啦，咁咧就第4個元素咧就係比喻要解釋嘅要解釋所以咧啲門徒咧聽完之後其實唔係好明㗎嘛，嗰個撒種嘅比喻啦，係咪？因為問耶穌啊嘛，究竟點解啊咁樣？咁其他比喻又好似冇記載有問耶穌嘅喎不過咧唔少學者話咧，應該耶穌都要同佢哋解釋嘅，或者佢哋咧都會問多啲嘅佢哋未必完全明得晒嘅好似而家我哋咁係咪？我哋聽呢啲比喻都明㗎或者以為自己明啦。咁但係如果你上完堂之後咧，你發覺原來真係明多啲嘅喎
真係諗唔到咁多嘢喎。嗱，咁呢個唔係就解釋咯。譬如話浪子回頭嘅比喻，我哋個個都聽過啦，好熟啦，係咪？係咯，個細仔咁啊，真係真係好好啊嚇，咁佢翻嚟咧，即係個爸爸又對佢咁好，係嘛？個大仔咧就真係唔抵咯咁樣可能呢個係好多人嘅諗法。咁但係咧，如果有解釋嘅話，就明白，原來個大仔都係浪子嚟嘅喎。咁咧，咁你上堂有人解釋俾你聽，咁明得多啲咯。咁呢度咧就再一次呼籲大家又報名啦嚇。好啦，咁咧就不過咧頭先都講過啦，就唔可以咧試圖去解釋每一個細節即係就唔能夠咧講到話譬如有啲比喻咧，即係你每一樣嘢都係解釋咧，就太過仔細啦譬如話有啲人講嗰個頭先講嗰個國王啊，係咪就赦免咗嗰個佢嗰個僕人好多錢咁樣咁出到門口咁見到自己嘅同伴就捉住佢就咁福音話咧，佢捉住佢喉嚨喎。今日喉嚨即係代表乜嘢個比喻就我自己覺得就冇咁仔細去解釋嘅，係咪？又或者你唔還咧，我又要即係抌你落去監獄嗰度，以至你還到最後一文錢咧，先有嗰個放出嚟。咁個監獄係乜嘢個監獄會鎖住嗰個即係欠咗好少錢嘅嗰個同伴喎。咁究竟呢個監獄又喺邊度咁樣？嗱，如果我哋去揾呢啲細節咧，就冇意思啦呢個就唔係耶穌咧想講嘅即係嗰個意義唔係呢度，佢係講寬恕啊嘛如果我哋咧即係太仔細一樣代表乜嘢咁咧就唔得啦就唔啱啦好，耶穌點解要用比喻咧咁呢度咧有一個嘅可以即係直路嚟講咧，即係直接咁樣講咧。耶穌梗係想講出個教訓啦，係咪啟示嘅真理即係關於天國嘅真理啦，關於天主同我哋嘅關係呢個真理啦用一啲生活化嘅事物，使我哋容易投入咁有好奇心就去明白係咪？因為佢用個古仔啊嘛，古仔真係好喎，古仔咧即係唔係理論喎理論咧啲人聽落咧即係好似好乾枯咁冇錯，好需要嘅，係啲骨嚟嘅，冇肉嘅。冇血肉嘅但係嗰啲古仔咧就唔係喎，有進展嘅喎有聯繫嘅喎係喎，嗰個衰仔咧就咧分咗爸爸啲家產係嘛，咁走咗去喎，走咗去即係點咧？究竟係咪睇佢有乜好死先咁樣咁可能佢就好有興趣聽落去啊嘛咁呢個就係個古仔嘅即係吸引嘅地方，即係有情節引翻人去思考。然後咧就去認識一啲咧本來唔認識嘅嘢，知道一啲咧原來唔知道嘅嘢咁你哋有句説話咧就特別講咧就比喻㗎因為馬竇福音第13章12節，當耶穌咧解釋完俾啲門徒聽即係撒種嘅比喻之後咧，耶穌就講呢一節，佢話：凡有的還要給他，使他富足；但是沒有的，連他所有的也要由他奪去。咁好似好唔公平喎，係嘛？有嘅仲要俾佢，係咪？佢有㗎咯喎，冇嘅仲要同佢攞，都冇啦，仲攞乜嘢嗱咁咧就意思係咧，因為我哋要睇翻個上下文上下文咧就講緊比喻，講緊呢啲門徒就唔明，就係問耶穌咁耶穌就解釋俾佢聽即係一個咁嘅上下文底下，於是係乜嘢咧？就係話咧，你聽完呢個比喻之後。其實唔係所有嘢即刻明嘅，總有啲嘢唔係好明嘅。但係你願意去明喎嗱，所以咧你已經有個比喻，你聽咗比喻，你明咗一啲嘢啦。所以凡有得係咪？還要給他，點解？因為佢想知佢願意知所以就要俾多啲佢咯。嗱，咁嗰啲其他人咧，佢聽完之後就唔去再問喎。雖然佢都唔係好明，但係唔再問啦，當一個幾得意嘅古仔聽咗就算啦。於是就沒有的。連他所有的，連佢聽咗個古仔遲啲佢都唔記得咗啦，因為冇乜意思啊嘛。幾得意個古仔咁跟住冇人記得咯，係嘛？佢就係講緊呢樣嘢。
咁意思即係咩啊？意思再簡單啲講咧，即係話如果你想去深入去明白天國嘅意思咧，你願意去明白嘅話咧，你會越明白更多。如果你唔想明白嘅話咧，連你以前明白嗰啲你都會忘記嘅。咁呢個咧係到今日都啱嘅喎。點解啊？即係如果你對信仰真係好熱誠、好有興趣嘅話咧，咁你一路去追尋呢份信仰，一路咧去加深同主嘅關係咧，你會覺得咧，即係自己嘅生命力咧，即係越嚟越豐富喎，越嚟越有力嘅喎，越嚟越喜悅嘅喎。咁呢個就係凡有嘅就再俾佢。咁但係咧，你話你對個信仰咧冇興趣，你即係自己行開啦，係嘛？即係即係唔再祈禱啦，離開天主啊，唔睇聖經啦，越嚟越耷個人，越嚟越撇嘅喎，咁嘅生命嘅意義咧，即係越嚟越即係模糊嘅喎，咁呢個咪就係你所有嘅都拎走埋咯，係咪？嗱，咁比喻咧，所以一方面咧，比喻就係啟示真理嘅，但係第二方面咧，好奇怪喎，好吊詭嘅喎，呢個講乜嘢咧？比喻隱藏真理，比喻將真理咧遮住，咁咧，咦？頭先你咪話要人明個意思啊嘛，咁先講個比喻啊嘛，咁點解又隱藏啊？點解咧？即係呢個，即係耶穌叻就係真係喺呢度。比喻咧，頭先其實講咗啦，即係話為嗰啲願意明白嘅人，為嗰啲想明白嘅人，比喻嘅意思咧就會慢慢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咧啟示佢自己，會揭示出嚟。點解？因為佢想明白啊嘛。於是佢就去朝思夢想，係嘛？祈禱啦、問人啦、去聽啦，係咪？去講解啦，然後咧等喺自己生活裏邊啦，等喺同天主嘅關係裏邊啦，佢就會開始明白多啲啦。譬如頭先我哋講寬恕嘅比喻，你聽咗個比喻，就算人哋同你解完，你好似明，但係如果你唔將佢生活，唔將佢呢個比喻等喺同主嘅關係裏邊咧，其實你未明㗎喎，因為冇一個實際嘅生命裏邊嘅經驗。但係如果你將呢個比喻等喺同主嘅關係裏邊，你話係嘅，真係主真係寬恕咗我啊，係嘛？即係我咁醜陋一個人，我咁多罪惡一個人，主都唔計較我喎，所以我而家要去寬恕其他人。好啦，你真係咁樣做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乜嘢？你發現你越嚟越有力量去寬恕其他人喎，你越嚟越體會到咧，天主寬恕你喎，天主愛你喎，係越嚟越喎。嗱，呢個咪就係嗰個比喻啊，即係嗰個比喻咧，唔係一個靜止嘅啫，係喺動嘅。個動嘅喺邊度？就喺你同主嘅關係裏邊。所以咧，你一放入去咧，佢有生命嘅，佢會啟示個真理。調翻轉喎，如果你聽咗啲古仔，都唔知係咪真嘅，唔理佢啦。咁你唔將佢，亦都唔去祈禱，更加唔會將佢等喺同主嘅關係裏邊咧，咁你咪唔明咯。咁咧就覺得係古仔咯，係咯，就係咁講下幾得意啊，係咪啊？咁你唔想去理解咧，於是天國嘅呢個奧秘咪唔明咯。咁所以話咧，比喻都係隱藏真理，為嗰啲唔想明白嘅人咧，佢就係唔會明。咁所以點解咧喺馬竇第13章咧，當耶穌解釋俾啲門徒聽下個撒種嘅比喻係咩意思嘅時候咧，耶穌跟住講咗呢一節，佢話這百姓嘅心遲鈍了，耳朵難以聽見，他們閉了眼睛，就係講呢樣嘢，就係佢哋咧。即係個心即係揞住自己嘅心揞住自己嘅耳仔隻眼唔去聽唔去睇，於是唔明咁所以比喻咧，亦都隱藏真理咁其實咧即係再簡單講一句咧，就唔係個比喻自己而係講比喻同個人嘅嗰種互動即係呢個人聽咗呢個古仔，聽咗呢個比喻之後，究竟佢係咪願意去明白，願意去追尋咧？如果係嘅話，咁佢就係啟示真理；如果佢唔願意嘅話，呢個比喻咧就為呢個人嚟講就係隱藏真理咁所以比喻咧就係佢得意嘅地方喺呢度個力量咧亦都喺呢度啦。
好啦，咁啊差唔多咯喎，咁啊完之前咧就俾大家又估一估啦。最多人講嘅比喻係乜嘢咧？耶穌30幾個比喻啊，最多人即係好嗱，有啲比喻咧真係街知巷聞㗎嚇，即係就算唔係教友咧都識㗎。嗱，譬如呢個比喻啦，有幅相喺度嘅喎 ，Facebook 嗰啲兄弟姊妹就唔知啦嚇，不過冇辦法啦嚇，冇得提示喎其實即係阿盧雲神父咧好中意嘅一幅畫咧，寫過本書㗎，估唔估到啊？最多人講嘅比喻啊，其中一個啦，呢個係有人答到啊？有浪子回頭係啦，啱啦咁但係除咗呢個比喻咧，仲有好幾個咧，就即係好多人會講嘅比喻啊，大概有3-4個度啦點解話即係呢啲好難講係咪即係點樣去統計咧？係咪？咁我又冇去統計嘅。不過咧，我哋睇咧喺啲即係由中世紀到而家咧，好多呢啲嘅藝術即係創作畫呢啲嘅比喻出嚟咧最多嘅係咩人畫㗎？其中咧浪子回頭嘅比喻係好多人畫嘅仲有咩咧？五餅二魚係比喻嚟嘅咩？呢個係你哋啲學員嚟嘅喎 ，Zoom 嗰度，唔得啊！即係吊銷佢牌照先得呢個，或者叫我留堂呢個五餅二魚點樣比喻啊？乜嘢係奇蹟啊嘛？真係，所以唔怪得你要嚟上堂啦好，十童女好多人畫嘅好多人講嘅呢個十童女，仲有咧慈善的撒瑪利亞人都係好多人講嘅仲有浪子回頭啦。同埋咧，富翁與拉撒路就係呢4個比喻就係最多人即係講嘅比喻。好啦，咁最後咧總結一下乜嘢咧？就係咁點樣我哋先能夠真係了解比喻咧？咁我用咧伯多祿前書嘅一節同大家分享總結一下伯多祿前書咧就係即係其實係色奧奇嚟嘅喎點解咁講咧？因為伯多祿前書咧啲學者咧就話咧，其實係伯多祿去教色奧班即係啲人領咗洗領咗洗之後咧，即係開始咗佢哋嘅靈性生命啦。但係咧就唔係好掌握到於是咧伯多祿就去教佢哋咁裏邊咧好多嘅章節咧都講噶，譬如話你哋咧以前生活喺黑暗裏邊但係而家咧唔係你哋係咧天主嘅子民係神聖嘅國度係司祭嘅邦國，得救嘅子民講好多嘅係咪？以前咧你哋就不受憐憫，而家你哋得到憐憫，所以伯多祿前書咧就好啱新教友睇嘅因為咧佢講好多以前係點樣生活，而家點樣生活。好啦，咁呢一節咧就係鼓勵嗰啲新領洗嘅基督徒佢話乜嘢你哋應如初生的嬰兒啱啱出世嘅嬰兒貪求屬靈性的純奶，為使你們靠着他生長，以致得救我再為大家讀一次應如初生的嬰兒貪求屬靈性的純奶，為使你們靠着他生長，以致得救。伯多祿前書2章2節應該好容易2章2節咁希望我哋咧有呢個咁嘅心開放嘅心、接納嘅心咁咧自然咧天主會俾呢個純奶我哋唔知係咪脫咗脂有冇脫脂唔知咁但係總之係天主俾我哋靈性嘅純奶，咁我哋可以成長咁嚟緊嘅今日咧係開學禮嘛，咁咧就祝福每一位已經報咗名嘅同埋即將要報名嘅兄弟姊妹咁喺嚟緊呢個73小時咧喺無花果樹下咧就好好咁樣即係進修研讀呢個比喻好啦，咁我同大家嘅分享咧喺呢度就告一段落，跟住落嚟咧應該就係Q&A 咁咧就Facebook Live 係冇嘅咁使唔使講唔好意思咁係雖然 Facebook Live 嘅兄弟姊妹咧係冇報名咁但係咧你都係兄弟姊妹嚟㗎嘛咁所以咧都要講一聲，即係唔好意思咁咧就因為跟住咧而家呢個 Q&A 咁咧就係淨係向學員開放嘅啫，咁佢哋報咗名咧咁
佢哋多啲問題啊，咁所以就同佢哋傾下啊，咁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聲再見先嚇，天主保佑，拜拜。